點搞啊，奇哥？咁嘅陣容，你冇問我哋商業決定，我太太先係老細，相信咧，咁佢咁靚情況下咧，咁一定有少少缺陷嘅。即係都成正比嘅嚇。我哋今日嚟到尋找太陽的故事，阿蘇咧嚟到呢個嘅考艾巴涌市啊，我相信其他人咧都知道阿蘇嚟呢度揾邊個噶啦。咁睇下我呢個老友最近點啦，亦都睇下佢而家嘅生活如何。咁大家想知更多咧，記得要分享俾人睇啊！好感謝奇哥咧帶我嚟呢間網紅餐廳。原來呢間網紅餐廳咧，咁我睇到咧，原來係米芝蓮2025喎，即係最新嘅喎。冇錯，應該啱啱得到啫。嚇，前幾年好似冇喎。所以就啱啱奇哥同我講嘅時候，你話啊，啱啱前幾年食咧，即係之前嚟過食咧都唔係好貴，而家好似都係咯，每碟嘢都300豬咁樣我要。而家都貴咗少少又再。咁我想問下奇哥啊，其實你嚟咗考藝有幾耐啊？而家考藝呢度應該我諗有3年有多啦，3年。三年有多。咁如果成個嗱，即係我知你嚟咗幾耐啦，泰國。咁不如同啲網民講，不如你話俾網民聽，究竟你嚟咗泰國總共幾長時間咧？如果計第一次嚟就應該係12年前啦，係嘛？第一次嚟12年前。咁但係長居我諗應該有8年以上。咁雖然當中可能會間唔中翻香港，但係大部分時間都喺泰國嘅。咁應該都有8年以上咯。咁有8年以上咁長居，咁你話3年喺考藝啦，咁其實你都即係有5年時間都曼谷啊嘛，係嘛？咁我同阿奇哥咧都去過好多地方啦，去過曼谷啦，亦都去過芭提雅啦、華欣啊、士拉差等等啲地方。其實你覺得邊個地方係最適合住嘅咧？邊個地方最適合住啊？即係覺得即係除咗咁多人地方啦，我諗應該係一步一步去，即係可能試下唔同地方咯。可能一開頭我哋住曼谷。或者我哋一開頭去係應該芭提雅先嘅，芭提雅即係去玩，即係去玩喺芭提雅咁。但係之後都住過一段時間嘅，我哋都算係梗係啦。咁之後覺得我嗰度好似日日都係掛住飲嘢啊，即係都係即係蒲啊嘢啊。即係之後就去咗曼谷住。係啊，曼谷因為嗰時我哋都有啲厭啊。我有一次咧，好記得我同奇哥咧去到芭提雅咧，有一日不如算啦，不如就踩翻曼谷。玩2日好冇啊！突然間有諗法，就始終咧，因為始終芭提雅都係一個好有呢個色彩嘅地方啦，亦都好有呢個夜生活啦。咁有時候覺得，人應該唔係即係得人生唔係得夜生活噶嘛，可能要有啲轉變啊嘛。所以就嗰時開始，你覺得即係曼谷係幾好住嘅，因為曼谷乜都有嘛。跟嗰時奇哥又好開心啦，就喺度長住啦，我又要成日翻香港兩邊走啦。跟住之後又點解會無啦啦搬咗去考藝嘅咧？咁因為嗰陣即係曼谷，我哋喺嗰個南琴坪嗰邊住啦。即之後又即係同嗰個太太一齊結婚，跟住生咗阿春天出嚟啦。之後就計劃家庭。之後就覺得曼谷住都唔係太方便，因為我哋平時揸車出去買嘢啊、買尿片啊，都會塞車。咁我覺得不如試下搬遠少少。咁我試下考藝啦，因為考藝即係我太太都好中意，同埋佢即係呢度係啲泰國人嘅退休勝地。係啊，我見到你諗下。曼谷啊，你要揾呢啲地方咧，根本上就係會爆晒棚。但係你見到而家咧，都係可能而家係下午時間啦，都唔係好多人。如果你試喺曼谷有呢啲地方咧，已經爆晒棚噶啦，所以都係幾適合呢個嘅，真係 hea 下退休嘅感覺。即係空氣清新，同埋都即係都方便嘅，佢即係都有碧斯啊、Lotus 嗰啲。但反而好似話就呢個冇大型商場好似少啲係嘛？係啊，就係即係可能。缺點就可能冇乜大型商場，即係例如啲聖灘啊、對摩啊，即係可能我哋有陣時可能想 shopping 行下商場嘅，但係就冇啦，就缺少呢啲咯。咁始終我哋因為香港都係城市人啊嘛，即係好中意去開啲咩圓方啊、又一城啊呢啲咁樣去蒲啊、去行下街啊嘛。但係可能就呢個咧少少不便啦，但呢個不便又應該我覺得可以接受嘅，因為你要揾到嘅嘢都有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普通嘅起居飲食嘅嘢、買衫啊、食嘢都有啦。同埋你都話啦，你話呢度都阿春天翻好開心噶嘛。翻學即係你個仔翻學好開心噶嘛？都開心嘅，即係可能佢哋啲學校即係空間更加大啲添啦，即係你外省，同埋都好多選擇嘅，都有啲私立學校都即係貴嘅又有，或者政府學校又有，即係中間又有，總之咩都有，即係幼稚園都有嘅，即係好似我個女而家都翻幼稚園。所以咧嗰時奇哥同我講過咧，佢話好中意咧就送小朋友翻學放學嘅，就原因就係咩咧？就為咗我咧去覓識另一半。
係嘛？嗱個女個幼稚園度啲老師 OK 嘅，都真摯係嘛？等阿蘇可以去拍一拍。唔係，我諗緊有冇機會咧可以接到佢阿 Jenny 啊放學先，咁啊睇下佢肯唔肯跟我走先。如果係嘅話咧，就可以認識下嗰啲老師啊。其實所以到單身咧就係有個好處係咩咧？就係去到呢一刻咧都能夠去識女仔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其實你嚟到考人咁耐啦，會唔會有少少掛住香港嘅感覺咧？雖然你呢度有嘅嘢香港冇，但係香港有嘅嘢呢度都冇。掛住啊，都掛住啊！即係可能特別係香港啲嘢食啦，啲美食，即係例如叉燒飯啊、西多士啊、凍檸茶嗰啲。即係喺泰國，即係冇話考啊，即係因為曼谷都好難揾到啲係好食咯。即係港式嘅嘢，即係佢港式嘅美食，好難先揾到即係啱自己口味。即係茶記嗰啲啊，咩乾炒牛河啊，突然間好想食個牛河。係咯。但反而我想問啦，嗱我因為其實我識咗奇哥好多年㗎啦，我好記得咧，我哋成日咧夜晚打通宵機咧，都會去麥記㗎嘛。麥記。係啊，你覺得泰國麥記同香港麥記有冇最大分別係咩？最大分別啊！泰國麥記個價錢其實同香港都係好接近嘅，價錢上啊，即係，我覺得價錢差唔多一樣添。即係佢一個餐都40幾蚊港紙咯。但係佢就冇啲，即係香港有一啲20幾蚊餐噶嘛。而家定30幾啦。冇啦，挨近30啦已經。係咯，已經30，唔知30定31啦已經。咁另外我覺得即係泰國呢邊個份量就好勁，就好足嘅，即係啲薯條一定滿㗎啦。對啊，即係平時喺香港食薯條咧，食幾啖就冇晒。但係泰國啲食極，喂，食到喉嚨痛都點解仲未食完嘅？如果你單身寡佬過嚟啦，即係你唔計我啦，即係如果你計單身寡佬過嚟，到而家一個人喺度，到有太太啦。到有2個小朋友啦，其實佢個心態有冇嗰啲轉變咗咧？心態上有冇轉變啊？咁我諗我哋10年前嚟嗰陣，見到即係泰國人，即係都係好樂觀啊，好搞笑啊，好快樂。跟住之後，即係啲文化上我哋都好中意嘅。咁10年前我哋都係保持呢個態度去融入呢個地方。咁10年後，我覺得係冇減弱噶咯。即係我哋對於泰國人嘅一啲咪佢都係好中意嘅。奇哥我好記得奇哥嘅，咁我都會約下啲女仔出街啦。奇哥就會俾一個鐘嗰個，唔夾，真係出咗門口你先出，係啦，或者等佢真係差唔多到啦你先去。因為咧泰國人嘅時間嘅觀念咧，你唔可以話佢守時，但比較薄弱少少。你講得好，已經好聽係嘛？已經好官腔。係冇辦法，你唔通我唔想一竹篙打晒一船人，話所有泰國人都會中意遲到，但佢哋對時間觀念咧係真係比較薄弱啲嘅。但佢對情方面咧又好夠感情喎，即係佢係好中意你咧，佢係全程貫徹愛你嘅喎。但佢喺一唔中意你咧，即係一下就斬落嚟你度喎。你呢度已經係講緊啲感情好複雜，好複雜。所以咧，點解我一直都溝唔到女咧？其實我有時候覺得自己可能都未必遇到自己中意嘅女仔咧，都係可能我自己性格都有啲關係嘅。因為可能個女仔突然間中意我，我又好似可能我開始有啲褪啦。咁中意我，唔夠我愛佢添。即係我可能我自己都有少少 SM 狂啊，即係自己 SM 自己咧。同埋都即係都緣分嘅嚇，當然緣分啦，都講緣分嘅係嘛？即係如果唔係你叫我去咖啡店幫你俾條褲你，咁我都唔會識到個太太。係啊，因為點解條褲？因為我條褲真係污糟咗，我唔係專登屈阿奇哥過嚟咖啡店。因為嗰時我好記得奇哥嗰時咧就啱啱就同前女朋友分手啦，係啦，因為前女朋友又做咗啲好過分嘅行為啦。咁分咗手之後啦，咁奇哥咧咁分咗手之後，你唔會即係好開心咯，分手咯，翻屋企噶嘛，唔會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嗰時咧就我小弟我咧就認識緊阿奇哥老婆嘅另一個朋友。咁無事獻殷勤係正常，係我嘅做法嚟嘅，即係為咗溝女，梗係要做多啲嘢啦。咁之後咧，佢嗰日咧就落雨天，我又好用慢幫佢鋤泥，鋤下，幫佢掹啲植物嘅時候咧，隻腳咧就插喺淤泥度，我好記得嘅。我唔係插一個腳掌咁簡單，我插到上膝頭哥，我成條褲都係泥。跟住我就打電話俾奇哥，嗰時我有少少唔好意思，即係喂，你自己仲溝緊女，人哋又失緊戀。你真係咁樣點樣算咧？到時如果真你即係奇哥唔係冷血噶嘛，我就可能係冷血啫。但係奇哥係有個感情喺度噶嘛。咁突然間叫佢過嚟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嗰下都覺得，唉，真係都唔好意思啊。其實我都好想話，你唔方便你翻屋企先嘅。其實你淨係俾條褲，俾隻鞋 O K 噶啦。跟住奇哥又唔走喎。點解見到我老婆嗰啲幾正喎？留一陣先。唔想要咩？想要話佢又唔走喎，跟住又可以一齊玩齊藤碟喎，跟住又去傾下偈喎。自此之後，我翻咗香港之後，佢仲去得密過我。
咁我梗係溝唔到女啦，咁佢又梗係溝咗阿 part，即係溝咗佢太太啦，即係溝咗個女朋友啦，跟住之後之後又結婚啦，生小朋友啦，跟住之後成個過程咧，我都有見證過嘅，所以我都覺得係非常之溫馨嘅。咁由阿奇哥以前比較戴眼鏡啦，到而家就又靚仔咗啦，髮型又靚咗啦，各樣嘢都優秀啦，越嚟越優秀添。我覺得真係越嚟越頹啦，簡單啲咁講，埋都 keep 住嘅，keep 住頹啦。唔係，所以咧就唔係奇哥轉變咧，即係俾我感覺咧，其實踏實咗好多。以前咧細個時候咧，即係大家都係僆仔啊嘛，邊個會唔條條揈啊？係咪先？邊個會唔 hea 下 hea 下係咪先？但到奇哥喂，要諗下，要幫小朋友啦，去我好記得一樣嘢，我有一次去奇哥屋企咧，佢突然間幫阿春天教功課，係啦，諗下喂，阿奇哥你係香港仔嚟嘅喎，你教泰文功課。犀利啊！係啊，呢一下令到我刮目相看，即係人嘅轉變，即係不知道阿奇哥做翻個父愛啊！即係呢個咧，我覺得哇，非常之讚嘆啊！即係如果係我得唔得咧？我成日都諗緊，因為即係我都想有個泰國老婆嘛，泰國人老婆。但係我諗緊，如果假設我有個仔，我能唔能夠即係擺時間去教功課咧？其實呢個真係係最大轉變咯，我覺得。我講咗你呢個係個讚賞嚟咯。我講咗你好多嘢，唔好意思啊。考人啊，呢個地方係唔係你嘅最尾嘅理想居住地方咧，定係還是喂可能等小朋友大咗，我都想再搬其他地方去感受下咧？咁前排就翻過太太鄉下啦，即係寮國隔離嘅。咁佢朋友即係都住一啲，即係住大屋啊嗰啲。咁見到佢哋又都比度更加寫意添，即係比夏威夷度更加寫意。可能同埋個生活指數可能再更加低啲。咁即係唔排除可能再年紀大啲，可能有機會越搬越上咁樣。生活指數低啲啊？顯得咧個環境好似又舒服啲，但會唔會更加荒蕪啲咧？又唔會荒蕪嘅，即係佢都係有市中心嘅。咁但係可能就話啲商場更加少啲咯。但其實嗰啲即係都有嘅7-Eleven啊嗰啲都有齊嘅。你講得好啱啊！即係泰國最緊要有7-Eleven，7-Eleven係救咗好多人嘅。即係好似我咁嘅夜晚肚餓咧，即係你揾唔到麥記都冇所謂，最緊要有間7-Eleven喺隔離。冇錯，咩都有。咁就我同我太太咧就都比較迷信少少嘅。咁泰國就有呢個叫做女師傅叫摩拜啦，同埋一個叫做龍婆濟公，即係都幾出名噶。咁佢哋就預言過咧話，即係喺2022年啦，即係唔知10幾20年之後啦，曼谷就有機會咧出現一個好大嘅水浸。咁我同太太都有少少迷信啦，就即係佢哋都同嘅信念啦。佢哋都話即係佢兩位師傅都話高僧師傅都話啊，到時咧大家都會搬晒上去噶啦咁。所以我哋都。即係就算搬都可能係打嗌或者以上咁樣咯。我知道奇嫂咧都開咗間中式小店啊，即係又重出江湖。等陣我哋有冇機會可以睇下咧？我而家去坐下食下嘢。即係點都要支持阿奇哥老婆啦。咁都睇下佢嘅事業有幾咁蓬勃。奇哥依家就係你嗰間太太嘅新鋪喎，係咪？冇錯啦，個名都叫做上茶。點解會改個名咧？又？個名就唔係我改嘅，上一手改嘅。咁我見到個名幾好聽啊嘛嚇。即係之前都係做呢啲咁嘅飲品啊、食嘢咁樣嘅。係啦係啦。因為我見到都有啲可能話我哋香港最頹嘅雙蛋啦，雙蛋腸仔嗰啲啦，同埋啲刨冰嗰啲。其實係咪真係都係上手做開而你哋啊？不如頂埋嚟試下玩啦。係啊，即係都係一啲比較都算係中式嘅一啲小食咯。啊，咁其實入邊嘅環境都唔錯喎。我見到你望下呢度有嗱，一上到嚟望下就知㗎啦。其實咧呢度環境咧係非常之闊落嘅，我覺得，同埋入到嚟咧都有好嘅中式嘅味道，即係你諗下呢啲燈籠仔啊，同埋有呢啲唔同嘅壁畫啦，所以咧我覺得呢度咧係一個即係 signature 係嘛，即係要一個人哋覺得打卡點又好，或者甚至乎嚟到可能試下嘢，試下啲新嘢，都對於當區嚟講都叫做好新鮮嘅感覺啦嘛。因為中式文化喺泰國都好流行啦，即係好似唐人街咁，咁而呢度就當係一個我好中意中式文化，尤其是泰國人着呢個旗袍。會有㗎，唔係即係譬如呢啲中式文化，我都相信咧喺泰國嚟講咧都係有唔少嘅。咁所以咧每個地區咧都有少少中式文化嘅話咧，都會令到話泰國人本身都有啲新鮮感。雖然佢哋唔係話日日嚟，但至少佢哋都會有興趣，得閒嚟一嚟，其實都已經夠啦，係嘛？冇錯啦，入去睇下佢有咩感覺啊？點搞啊，奇哥？咁嘅陣容。你冇問我啲商業決定，我太太先係老細。因為咧，我去過咁多間鋪咧，咁我相信咧都係即係店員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相信我阿奇哥嘅店員咧都好重要，因為佢整咗出嚟咧都係好靚嘅。
但係我相信咧，咁佢咁靚情況下咧，咁啊一定有少少缺陷嘅。即係都成正比嘅嚇，即係能力有幾大，就外形有幾強。泰國人即係泰國，你即係你知道，即係管人嗰啲請人都係非常之困難噶嘛，係嘛？梗係當然啦，即係你知，即係唔係會咁多外勞啊？係咪先？即係你話諗下咁多外勞能夠入到泰國市場，即係原因係咩咧？因為本地泰國人咧，其實都幾難，我相信要揾到一個好嘅本地泰國人咧，做工人嘅話咧，都好困難。但係我見到佢呢個咧都有水準嘅，係靚仔靚女嘅，同埋咧個包咧，呢啲咧真係泰國 signature 嘅包。即係呢啲咧，中間有個餡，哇！喂，好足料喎，正啊！咁食法，想瘦都難老細。好，幫我搞掂佢。喂，想問下喎，奇哥，其實你真係嚟到都已經有8年10年啦，即係正式泰國啦。其實有冇諗過後悔咧？即係冇話啊嚟咗誒，其實真係我留翻喺香港，可能做個電視台工，或者可能喺香港咁發展，可能仲好。即係會唔會後悔揀咗嚟泰國咧？係完全冇嘅。即係如果俾我揀多次，我都會揀翻呢條路咯。點解？即係自己都即係一嚟都中意小朋友啦，係嘛？即係喺度落地生根，即係而家有小朋友，即係見到啲仔女大啦，開始大啦，識講啊，爸爸都嗲下你咁，即係其實都我覺得都值得嘅。咁加上我即係可能呢幾年嚟都發生過啲好多事啦，咁我同太太都互相扶持，咁所以我都即係好幸運都可以同到佢一齊嘅。因為會唔會話算啦？即係如果假如上天俾個機會你再揀一次，你好似仍然會行翻條路。冇錯，呢啲咪真男人咯，即係唔會後悔啊嘛。係咯。咁我想問啦，如果未來咧，你喺泰國你想做啲乜東東咧？未來其實都係簡單為主啦，嚇，即係揾到錢即係夠養屋企嚇，等啲仔女大晒嚇，自己有係咯，舒舒服服就算啦，因為都冇乜特別奢求。因為呢啲咧都係好無名義何咧一個正常人啊，即係有好多時咧有人講揾食，為咩咧？即係好似香港咁揾食之後咧住喺一間500-600萬嘅300尺嘅樓，咁我想講揾食嘅定義係咪都係為咗一層樓去揾食咧？咁好似奇哥咁生活啊，生活好緊要，享受到同家人一齊啦，享受到自己工作啦，即係可能拍片剪下片，你都享受到與呢個嘅文化嗰樣嘢咧，即係認識咗好多嘢，有好多進步嘅空間。即係我相信啱啱奇哥都有同我講過，佢同佢太太即係同阿奇嫂啦，大家都有個興趣都中意去咖啡室嘅，淨係考曳呢個咖啡檔啊，只係去咗大概80%到咋呢幾年，同幾年時間去到80%嘅咖啡檔，仲未去晒，仲有啲不斷咁新起嗰啲，亦都不斷咁執咗啲啦，一定有啦。所以你諗下，即係人生，即係除咗工作之外，即係除咗揾食之外，嚟到泰國可能即係有種叫做生活啊，即係揾翻個生活感啊嘛。所以呢啲奇哥問佢會唔會後悔，佢話唔後悔。問佢夠唔夠即係夠唔夠揾食啊嗰樣嘢，話夠食就得噶啦，唔需要話多得啊，多得滯。就算你俾100萬、200萬、1億、2億都好。佢都係咁樣生活，都可能老婆啊，開下檔口啊，自己可能玩下貓啊，或者出去拍下片啊，周圍遊歷下，即係類似咁啦嘛。即係你可能有更加多嘅錢，可能就有更大嘅煩惱。即係而家反而咁樣，平平淡淡，其實都 OK 嘅。其實你都唔算平淡，有啲人更加比你平淡。即係我相信有啲，即係我相信有更多人比阿奇哥更加平淡。我成日聽到好多最多嘅就係咩咧？哇！阿蘇哥你又飛啦，你翻泰國啦，蘇哥你翻香港啦。即係其實，即係佢會好羨慕啊！我飛來飛去，但我想講，即係人嘅人即係人嘅生活咧係冇限制噶嘛。只係你能夠揾到自己嘅空間，咪去做咯。即係我能夠我揾錢唔多㗎，我相信。即係大家都係可能普通一個打工仔，價錢咧2-3萬一個月。咁揾到呢個位置，就係喺呢個位置做好佢咯。唔好話奢求2-3萬蚊要做到幾廿萬嘅嘢，或者甚至乎要過啲幾廿萬。闊太嘅生活啦，名人嘅生活，我哋都好簡單，樓下食個粉麵都咁樣一日㗎啦。咁唔需要話要睇到好極端啊！有啲嘢都仲有好長嘅路要行嘅，我哋呢啲。係啊，你問你小朋友都越嚟越大啦，即係到小朋友大個咗之後，咁又點算咧？係啊，或者可能出到去小朋友要結婚或者溝女啊，或者嗰樣嘢又點算咧？多嘢要面對嘅。呢啲咧就係另一種煩惱，但我相信奇哥咧都會一一解決到嘅。阿蘇你能夠喺考嚟嘅巴涌市咧，同阿奇哥咧短短嘅茶聚咧，
就非常之獲益良多啊！即係感受到嗰個咧，即係以前我哋一齊去玩啊，一齊去拼嘅回憶。所以咧，日後咧都有機會咧，都會再嚟呢個地方咧，甚至乎可能話揾阿奇哥出去咧，再走下圈先。好，有冇嘢仲咩啊？跟住講都 OK 啦。今次咧能夠與奇哥呢個相聚咧，都係非常之開心啦。所以期待咧，我哋下一次再同其他可能話喺泰國生活嘅華人咧，再傾下偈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最近迷級，拜拜。